好啦，大家都可能遇過情況啦，攞部手機嚟影相，影到咁上下咧，佢就話滿喎。咁但係咧，原來咧外置嗰張 SD 卡咧就冇擺個相落去喎。咁我依家同大家講解下點解啦嚇。咁首先咧，睇下我呢部機先，我打開呢個文件管理，咁我睇到咧有2張卡嘅喎嚇。咁一個就係外置 SD 卡啦，另外嗰個咧佢叫手機儲存。咁我睇下部機裡面有咩先。咁我哋睇咧有 DCIM 呢個資料夾，就係Digital Camera Image， 即係數碼相嘅存放位置啦。撳入去，咁然後撳 Camera。咁本身我呢部機咧就有啲相喺度嘅嚇，內置嘅。咁跟住跳翻出嚟啦。好，然後撳 Home 先，然後睇下我 SD 卡上面嘅資料夾喎。咁 SD 卡上面咧亦都有個同名嘅 DCIM 嘅資料夾，撳入去有 Camera。咁裡面咧依家係冇相嘅啊。好，咁跟住咧我就示範下修改個設定啦。去翻 Home 先，咁可以喺呢度咧撳下左下角 Menu 掣啦。撳完 Menu 咧就撳嗰個系統設定。好啦，咁揀咗系統設定之後咧，就再揀呢個叫儲存空間。好，開出嚟睇下上面先。原來咧呢個咧叫預設寫入磁碟。咁佢而家咧就係着咗手機儲存嘅。咁我咧就改做 SD 卡。剔咗先，好，改完之後咧就跳翻出嚟啦，跟住可以試下影相咯喎，着個相機先嚟，好，咁我試下影呢個單車燈先啊，好，好，跟住撳掣，好，影咗啦。影完之後咧，就睇下係咪擺咗落張 SD 卡嗰度。咁去翻 Home 先，撳嗰個文件管理。今次咧就睇翻 SD 卡呢度啦。咁佢個 DCIM 撳一下，再撳 Camera， 再開張相睇下係咪先。圖片庫啦，好啦，嗱大家睇到啦。咁佢而家咧真係咧個位置咧就改咗嘅，就佢擺咗落去 SD 卡裡面嘅 DCIM 嘅 camera 裡面嚇。咁如果想改翻轉頭咁點做咧？咁咧又係去翻 Home 嗰度啦。咁可以撳左下角個 menu 掣啦，然後撳系統設定。好，然後咧又係嗰個儲存空間，然後再撳翻呢個手機儲存，着呢個係啦，咁就 OK 㗎啦。